我最印象深刻係插嗰個紅色嘅字嘅喺嗰個膠袋度，同埋啲嘢要注意咧，抹灰塵嘅時候咧要留意下啲筆有冇彈出嚟嘅。大家好，我叫阿 Max 啦，係一個學友嘅份子啊。今日好開心啊，好恭喜可以嚟到呢個特萃作為一日店長去幫手啊。今日都有我哋嚟自特奧嘅3位學員嚟幫手，佢哋喺呢個一日店長裏邊活動咧，都好盡責咁做到自己嘅本分啦。無論係一個喺貨架上面嘅收拾啦，同埋呢個包裝上面咧，佢都睇得出佢哋好認真、好仔細咁樣去做好自己嘅職責啦。都好開心可以見到3位學員裏邊嘅認真嘅付出啦。Paintings